各位聽眾老友記，而家係1月11號臘月初一，歡迎收聽 TCL 創意感動生活頻道。活喺呢一個大城市，但依然係小人物嘅你，仲好嗎？其實小人物從來都唔係大時代嘅被動接受者，每一個小人物嘅參與同行動，先至可以匯成大時代嘅洪流。TCL 創意感動生活頻道特邀時代感動串港人車寶來先生，帶你行入香港城市之中，重溫時代影像，街頭巷尾人間煙火，拾街而上，深藏感動。每個時代都有屬於呢一個時代嘅記憶同感動。縱然好多人都希望人生開掛，渴望點石成金嘅金手指，但 TCL 仲係鼓勵踏踏實實咁做事，本本分分咁做人。呢個係做實業嘅 TCL 嘅選擇同堅守。生活喺大時代下嘅我哋，值得被時代記錄。感謝喺每一個時刻都努力嘅自己。